有陣時，譬如佢有嘢要我幫忙，咁我就幫佢解決咗啦。又或者係同佢分享下做人，喂，你唔好咁樣啦，好多人唔中意你㗎咁。咁佢唔聽嘅，又或者佢又有少少唔係幾中意聽啦。咁但係一路就意見就聽喎，但係唔接受喎。係啦。咁一路就繼續做佢㗎。咁我就覺得你成日問我就冇乜用㗎啦。咁即係等於嘥我時間。係啦。咁我就 keep 住呢個朋友，但係就唔好你揾我都唔得閒住啦。我要去幫其他嗰啲，咁就唔放棄嘅。但係過咗幾年後呢，佢自己就覺得，哎呀，都係你以前講得啱。咁啊打電話翻嚟，咁啊請我飲茶。咁我又可以大家再分享到呢個年齡呢個階段嗰個做人嘅態度同埋嗰個感受又係點？大家又可以就分享咯。好豁達啊，係咪啊？佢個人個個性好豁達。我覺得唔係豁達，我覺得係包容。係啦。好似我啱啱喺馬來西亞拍完一個劇集。係啦。咁我係做一個繼母啊。我個老公啦。咁係我讀書嗰陣時已經識啦，咁因為某啲方面咁同佢就大家分開咗，咁喺晚年嗰陣時咧，大家再喺翻埋一齊。咁佢有2個仔女嘅，咁講下劇情嚇。係，唔緊要。其實我覺得拍戲就如人生，其實一樣嘅咋，就好似你做人咁，每一場戲就係話俾你聽，你做人應該係點做，係叫教緊你嘅。咁我咧就將我嘅人生經驗放翻落去劇本嗰度。我話唔好因為我係繼母，唔好喐啲人打啦，唔好喐啲人鬧。我用一個包容喎，因為喺戲裏邊講我係一個賢妻良母，咁唔應該成日打啊鬧。係啦。咁我用一個講道理嘅方法去包容啲仔女，咁所以出咗嚟嘅效果係非常之好，係啊，亦都好配合你。係啦，其實咧，我覺得咧，乜嘢事都唔緊要，最緊要當然打你一巴嗰下係痛嘅，痛嗰陣時咪反抗咯。鬧完咗之後咧，情深靜氣坐喺度，大家傾點樣解決呢件事。咁呢一個係最好嘅方法，唔會傷害到對方，就算。我知道有好多就係同仔女嘅關係唔好，同先生或者太太嘅關係都唔好，又或者同爸爸媽媽嘅關係唔好，唔係因為你嘅錯或者佢嘅錯，係或者譬如有啲長者佢年紀大，佢控制唔到自己嗰個情緒，咁我覺得呢一個呢，我哋知道佢係有病嘅，我哋盡量是但啦。我哋服侍你嘅啫，咁由得你鬧啦，你當佢唱歌就得㗎啦。我真係，我舊年我又學習到一個，我有個老師90幾歲喺廣州，咁佢已經去到真係要喺床裏邊生活㗎啦。咁當然有賴屎賴尿啦，咁但係咧個侄女去服侍佢，同埋一個工人姐姐，我喺側邊睇，我喺度住。佢哋係笑嘅喎，笑着爺爺你又賴尿呀，又賴布布啦咁，佢哋好開心喺度笑到咔咔聲。我走入佢哋講乜嘢咁好笑？原來喺度同佢換片啦。但係已經係第4次㗎啦嗰日，但係一樣咁開心喎。咁你可想而知，我哋用個開心去做呢件事，咁你話係咪瞓喺度個長者佢又有尊嚴？咁我哋自己又做得開心，係啦，你都係要做㗎啦。咁所以我就即係呢樣嘢，我成日同大家分享嘅，就係話我哋最緊要開心。如果唔開心嘅，你個樣又唔靚，又唔健康，屈住啲氣喺度，係咪啊？係啊係啊。最緊要係泄氣，你快啲揾個閨蜜或者揾個朋友住樓上住樓下，喂落嚟飲茶，真係有啲嘢激氣嘢要講咗出嚟就開心啦，上去繼續做。我哋自己做我哋嗰一步先。我哋活到依一家個年齡，譬如有70歲、有80歲、有60幾歲，你活咗60幾年嘅人，你嘅人生經驗、你嘅成功，你一定係有㗎。我湊大2個仔，我湊埋孫添。你話我叻唔叻？我一定叻㗎。咁湊仔，我係咪叻過你？咁譬如有啲孫，我要攬住嚟湊嘅，用我嘅方法嘅，咁唔得㗎啦。咁而家咧係要同下一代咧
做朋友，係唔係當佢係仔女。阿媽講嘢你要聽，唔得㗎啦。我都要降低我自己嘅身份，我一樣有兒生女，係一樣有姐弟兄妹。係咁我同佢哋一樣，好似朋友。喂，去邊度嚟啊？好唔好玩啊？喂，帶埋我去。其實我去過，我叻過佢。係，但係我一樣係降低，就扮唔識。咁啊，同佢溝通。係去到啲手續點啊？入到譬如話去海洋公園咁啦。喂，入到去點㗎？帶得水啊？定唔帶得遮啊？定乜嘢？咁一步步等佢去關心你。同埋咧，最緊要咧，佢買嘢俾你，你一定要。唔好話唔好嘥錢啊！唔好咩，你一定要。係啊。同埋咧，佢出咗個心，佢哋都等於我啫嘛。我買嘢俾婆婆，俾個長者，係啦，你唔好啊，攞翻去攞翻。我個心特登買嚟俾你嘅。咁你突然間你係佢係即係為我好，唔好嘥呢個錢。但係我個心意就冇咗啦嘛。係。咁就算靚唔靚，我都想你，譬如我買件衫俾佢，想你着得靚啲噶嘛。咁所以咧。後生嘅或者你啲朋友買嘢俾你，一定要接受。咁你話你話激氣激心嗰啲咧，有嘅，咪所以就話你要放低自己嘅身份，唔係我哋嗱。你成功，你湊大兩個仔女，或者你做個生意，你就揾到錢嘅。以前係咁做㗎，乜而家唔係咁㗎啦。你要接受，聽佢哋講。佢哋有需要幫忙嘅，我哋盡量去幫忙佢。我哋大家溝通係咪咁樣？嗱，煮嘢食一個好簡單。我咧就落咗油先，你就唔係，我落咗菜先，我就鹽我就後邊先落，你就話要落咗鹽先。拗嚟冇用㗎，落前落後嗰啲鹽都落咗去㗎。都係咁煮。都係咁煮啊，係咪？由得佢啦。咁我哋用個包容嘅方式，係咪啊？咁聽佢講完我唔做啫嘛。係咪啊？係咪？我聽啊嘛，聽完佢好舒服啊，行咗啦。阿媽你要聽我講，得，擰轉頭，我哋唔使理佢。我分享一個朋友移民㗎啦嚇，咁佢就一個仔新抱就帶住阿媽、阿爸，即係婆婆同公公啦，咁就去移民。咁我就同個仔分享啦，即係後生嘅。我話你帶佢哋過去咧，你應該要以阿媽、阿爸、公公、婆婆為重要。你個仔即係等於佢個孫咧，你唔使驚佢唔識英文，佢一定識嘅。係啦，佢一定識路啊，識性嘅。因為公公婆婆佢咧唔識講話，就啞嘅。佢唔識揸車，唔識坐巴士，佢就冇咗支盲公竹，佢又唔會出街噶啦。咁啊坐喺度就坐監嘅。我一定要處理好長者，為佢哋服務先，唔係為咗個孫服務先。咁所以佢聽完咗之後，我話而家我倒轉，我將你移民去德國啊！你學德文啊！你人生路不熟又冇朋友，你得唔得？我唔去啊！你都唔去啊？點解要佢哋去呢？佢哋去你要俾佢。好似我有個親戚，佢哋移民，佢就係為咗爸爸媽媽先。佢哋特登揾個區係唐人區，即係有好多中國人嘅，講廣東話得嘅，佢唔需要講英文嘅，佢好開心，日日唔使個仔擔心要車佢，佢日日走去嗰個摩嗰個商場嗰度，同佢哋傾偈啊，飲咖啡啊，到咁上下就翻嚟煮飯啊，湊孫啊，佢就啊婆婆你移民開唔開心？開心，我都唔使講英文，我行過馬路對面就已經係啦，又唔使揸車，咁其實係你話咁樣何樂而不為呢？3代都開心，你又唔使激氣，又唔使擔心佢，所以我話去親邊先要以長者為重。好嘢嚇，呢個都係好多年青朋友要知道嘅嚇。一定要做啲你令自己開心嘅嘢，咪就係快樂咯。數下銀紙啦，係啦。譬如你話我中意燙衫嘅，好快樂，咁你咪燙多啲。係。其實大家唔知啊，我好中意車衫啊。我讀書嗰陣時咧，阿媽咧係好中意車衫，我就係企喺側跟睇電車嘅咧，
點樣車嘅咧？咁我咧就秉承咗我阿媽。咁我讀小學嗰陣時咧，我就去學裁剪。咁咧以前咧 A 字裙啊、背心啊、迷你裙啊，都係老師教我哋做嘅。咁好開心嘅。咁做啲你自己開心嘅嘢，咁你就會快樂。咁譬如你話我煮兩餐飯，只要我個仔話好食好食，咁我又開心，咪做咯，繼續做咯。咁譬如你話我而家開始中意聽粵劇咯喎，我不如去學啦，又得唱下粵曲啊咁嗬。係啊，又學下電腦啊。嗱，學手機係最好一樣嘢嚟。你要同啲孫仔啊或者親戚啊，同佢視頻下，咁又或者溝通下，咁唔好做一個咁蠢嘅長者啊嘛！就算我都識得 send 下啲相俾孫仔啊嘛，係咪？係啦。我其實唔係叻你哋好多㗎咋，我都喺度學緊㗎。我真係喺度學緊，不停喺度學㗎。咁你一陣間呢一個又話又可以用，嗰個又可以用，喂，快啲教我。咁我就要寫低添，再唔叻我就錄影佢。咁啊你教咗我啦，跟住我就睇下。不過睇完又唔記得。唔緊要㗎，唔記得又再學過啫嘛。所以其實咧，變咗我哋做哥哥姐姐嘅咧，喺而家我哋咁多嘅時間裏邊，除咗係食下嘢啊、玩下，其實係學嘢都好緊要。係每一樣嘢，原來好多嘢係每日都改變緊、進步緊嘅。我哋都要與時並進，係咪啊？係啊！我好開心咧，我見到喺茶樓見到好多長者咧，佢攞個 iPad 或者攞個手機，仲要動埋喺度咧，四個人飲茶咧，四個都喺度識得用 iPad 同埋手機咧，同啲孫仔喺度，哎呀！咁我就企喺度側跟睇，望下，哇！我婆婆好叻。好叻，我話讚下佢，老友記好叻。咁呢個咧就喺度WhatsApp 緊，呢個喺度視頻緊，所以我覺得學到老真係呢樣嘢好緊要。好緊要。